呢餐嘅熱量咧真係有啲超標㗎。呢餐8個人合共消費127.24。大家好，我係有嗰句講嗰句嘅斜槓壯年 Theo。好朋友 Brian 咧，上個禮拜嚟超回飲酒嗰陣講，佢哋餐廳嘅菜單更新咗啊！今日咧果斷組局嚟試一試佢龍鳳蒸羊餐吧。餐廳外面嘅雨後黃昏咧有啲好睇啊！呢度啲蒸羊咧睇落幾有趣㗎，只可惜我飲唔到啤酒，冇辦法啦，充當大家嘅嘴替。杏酥麥影。外層咧係帶啲脆感嘅杏仁片，中間咧係魚膠嚟㗎，入邊咧仲溝咗啲墨魚粒同埋爽脆嘅馬蹄。食到馬蹄嗰陣咧，有種清熱嘅感覺，彷彿咧呢個油炸食品咧都冇咁上火啦。金酥咖喱卷，外層咧十分酥脆嘅，入邊嘅肉碼咧應該係雞肉，幾嫩口㗎。咖喱葉嘅味道十分突出且鮮活，反正咧我哋食完一份，即刻咧又落單咗第二份。開花炸雲吞。呢個咧絕對係送酒嘅恩物啦！比起雲吞皮，呢個皮咧更加似蛋散嘅，十分酥脆，回油處理得幾唔錯嘅，直接上手咧都冇多餘嘅油分殘留。手工溫泉蛋黑松露意大利闊麵，黑松露味道咧就唔算太勁嘅，佔據上風嘅咧係芝士啊，掛汁狀態十分理想，可以好好咁依附喺意粉之上。如果可以再鹹啲，就更加啱我口味啦。意粉咧應該係店內自製嘅，食起身咧有住唔錯嘅彈性，係我中意嘅柔軟中帶啲筋道嘅口感。對應呢個價格可以有咁樣嘅表現咧，值得我強烈推薦啦。烤低溫暖牛舌，對比起我上一次食嗰陣，口感嘅差距咧係巨大㗎。今次嘅嫩度同濕潤程度咧都幾唔錯，仲帶啲奶香同埋脆感添。就算係外面嗰陣，都保持住唔錯嘅嫩度，講明咧精修程度咧都幾高㗎。至尊雙層和牛披薩比我想象中嘅要豪華，芝士咧比餅底厚啊，熱量炸彈不過如此。拎喺手上咧都幾墜手嘅，已經好耐都冇食到過可以俾到我呢種觸感嘅披薩啦。青椒同芝士嘅混合香氣咧十分誘人嘅，表面咧仲有芝麻菜同埋牛肉粒。至於雙層咧就係指餅底之上仲有一層和牛肉碎，對應呢個價格咧真係冇得輸啊，值得我強烈推薦啦。咖喱熱烤四川豬肋排又係一道份量超乎我想象嘅菜式，好在咧我哋人多，如果唔係真係食唔晒㗎。肉嘅底味好透啊，咖喱葉嘅香氣咧貫徹始終，不得不說啦，呢個香氣咧都係幾有食慾並且解膩噶。肉嘅狀態好正啊，軟嫩中咧帶啲彈性，肥瘦接近2八開，因此咧食起身係有油脂香氣噶，但咧又唔至於太漏。對應呢個價格、呢個份量、呢個品質，真心抵玩啊！山海回珍骨呢餐飯入邊單價最高嘅硬菜啦。據說咧係用蝦皮同埋雞架熬嘅醬汁，不過老實講啊，我覺得調味咧仲可以再大膽啲，海味乾貨嘅味道咧可以再重翻少少，適當咧再加翻啲鹽都可以更加好咁提鮮。至於呢個牛肋排，不論係外層嘅脆殼定係入邊粉嫩嘅狀態咧，做得真心唔錯，食起身咧係有油脂香同埋奶香噶，口感適中啦，食起身唔嘥牙力噶，而且仲將骨邊肉咧都剔咗出嚟，避免咗需要咧拎起成嚿骨喺度啃嘅尷尬啊！我哋仲食咗金骨與海、油封鴨髀、烤香腸拼盤、南洋清風三文魚，都係中規中矩嘅水平啦。呢餐8個人合共消費127.24。有講句，呢餐嘅熱量咧真係有啲超標㗎，尤其咧係幾個大餸啊，份量咧相當紮實，我咧真係有被震驚到㗎。從此以後咧嚟呢度嘅理由唔再局限於漢堡包啦，意粉、披薩、豬肋排都同樣出色。最後多謝 Brian 啦，幫我哋咧打咗個88折。自費自願嘅 Theo 飯局即日起咧不定期盛行，歡迎新老朋友入群踴躍參與啊！繼續同我一齊飲飲食食，人生積極，好嗎？